有興趣嘅話咧，想了解下，你自己做到咁，究竟我報完課之後，我會唔會後悔？俾咗個錢之後又自己學唔識咧？咁其實都可以睇翻個 review 嘅。咁除咗係我 IG 嘅一啲精選集度可以俾你哋睇到之外，即係方便你哋睇之外咧，都有嘅。咁我 Discord 係更加早期添，係最前期嘅時候嚟嘅，好似呢啲咁，係佢哋自己做嘅，即係完全唔係話去靠晒我去跟單啊廿成嘅。咁其實我俾 Zoom Live 都係想學員可以快啲，佢哋自己手頭上有我嘅系統，有我嘅劃線課，跟住我喺度 Zoom Live 嘅話咧，咁我就可以俾佢哋更加快去上手翻一啲實時即時嘅一啲做法，應該係點做咁解嘅啫，係啦。咁甚至乎我曾經有啲學生咧喺我 Zoom Live 嘅時候咧，其實好多佢哋都會有啲係會真倉噶嘛，佢哋自己即係雖然我會叫佢哋模擬倉試咗先，頭一兩次咁，但係咧好似呢個咁，即係佢哋自己都會有時落單，即係建立咗個信心先咯，可以。因為講真，你學一樣嘢，你本身冇嗰個成就感或者滿足感嘅話，其實你好難去 keep on 去 keep 住去做嘅一件事，係咪？即係我當你交易係你嘅興趣，咁你要成為興趣之前，你都要喺呢件事上面揾到個滿足感先，係咪？即係個成功。即係好多人呢，即係我以前都自學啦，我以前免費咁 YouTube 嗰度揾啲好多唔同嘅老師，可能學下啲技術分析啊嘅時候呢，其實都係誤打誤撞，即係都係好唔穩定嘅。講真，全部都係佢哋自己做嘅。其實即係佢哋一有我叫佢哋鋪啦，當然俾啲 review 我睇下，係咪真係幫到佢哋？就算我點樣去示範到個方法點樣賺都好啦，其實都唔代表話，喂，我呢個方法我俾咗你，究竟我嘅課程係咪真係對你令到你可以快上手咁好做到我呢一套呢？因為講真，你做 trade 係自己嘅，係咪？係一世嘅，即係唔好講話係咪即刻要做到 day trader 要全職，唔係嘅。其實咁係為咗你將來咧可以有一個技能俾係啦，等你自己都有個安全感嘅係。如果第時未來係未知噶嘛，每個人都係咪？第時如果我有啲咩事需要賺錢，我唔能夠打工啦嘅話，算係打個底咯。因為講真，你將來 AI 或者係科技發展得咁快，係咪有好多工種其實都唔使人做啦，已經。即係你話的士啊、廚師啊、工程師啊、程式員啊，好多都已經俾 AI 取代好快。咁你就算啲專業嘅，譬如律師啊、醫生啊，係嘛？你 ChatGPT 都可以揾到個大概咯。即係暫時都未去到咁嚴重嘅。嗱，呢個就 Discord 嗰啲勝率圖。Discord 就會再早期啲都有嘅，係咯。即係講乜都假。即係如果你話要靠人哋嘅，咁呢啲係咪真係可以靠到一世咧？未又唔係噶嘛，係咪？同埋最緊要係對你有冇影響先，即係呢個方法展示到出嚟啦，就全部啲學生、全部學員佢哋嘅成績自己做唔做得到？係啦，咁多個喎。